各位弟兄姊妹平安，我哋嚟到以弗所書嘅第3講，就以弗所書最後嘅第5同埋第6章。我俾一個題目俾佢，叫做仇敵同埋屬靈嘅爭戰啊！哇，你知唔知你有一個敵人噶喎？你話牧師係咩？我有敵人咩？哇！呢個敵人好勁噶，好犀利噶。其實佢時時對準住你，你自己都唔知。咁犀利噶？咁邊個係我嘅敵人？仇敵就係邊個？保羅嚟到最後一章第6章嘅時候，就突然之間揭出一件好重要嘅事。我相信有好多嘅基督徒，可能你仍然唔知嘅。就係原來呢個世界係有2個世界觀嘅，一個我哋叫佢做靈界，一個叫做屬地嘅世界，世俗嘅世界。所以原來我哋需要知道有靈界同埋有屬地嘅世界。保羅有一次曾經話，我好似被提到3層天上邊。咁我哋約莫估計呢，天上邊分做起碼有3層。咁我想問你啊，第一層天代表乜嘢？咁咪就係你而家出去出邊望上天度，或者夜晚，哎呀，今晚嘅月光好光啊！咁呢個就係第一層天啦。咁第二層天係咩啊？咁咪就係有啲國家派啲太空人咯。飛上月球啊，又話去火星啊，又話要探測乜嘢啊，咁外太空太空以外，咁仲有第3層天呢，就保羅話佢去過嘅，就屬於靈界，屬天上嘅。記唔記得約伯記一開頭嗰度就係話撒旦嚟到神嘅面前，佢話我發覺地上有一個人好蒙你祝福，嗰個就係約伯啊。佢話神啊，如果你放手俾我，可以攻擊呢個約伯，我擔保佢就放棄你噶啦。哇！咁神見到呢個撒旦咁樣嚟到挑戰，咁佢話好，我准你攻擊佢，但係你有某一啲嘅限制，呢個就係屬於靈界啦。天上面靈界嘅事，有神亦都有撒旦，佢哋係互相為仇嘅。所以我哋知道那惡者就專門攻擊我哋。好似約翰福音裏邊話，耶穌話我係牧羊人，我係羊嘅門盜賊嚟，係要偷竊、殺害、毀壞。呢個就係仇敵今日要做嘅策略，佢要毀壞攻擊佢係一個謊言之父，所以撒旦係 liar， 係一個講大話嘅人，而且係講大話之父啊！佢最叻就扮嘢所以撒旦可以化作光明嘅天使嚟到你㗎。所以今日我哋知道我哋有個仇敵，仇敵就要打低呢啲信耶穌嘅人，所以向我哋背後放箭嘅。於是保羅就話，我哋要知道我哋今日嘅仇敵係屬靈氣嘅惡魔，所以你打仗你要知同邊個打先得㗎。咁你係咪佢對手好似大衛爸爸叫佢去探啲阿哥，咁大衛就去，點不知有個巨人嚟挑戰大衛好嬲啊！佢話你點可以辱罵我嘅我嘅永生神啊！於是佢就想出場打仗，哇！嚇到啲阿哥即刻制止佢，你呢個僆仔夠膽同呢個巨人打咩？哇！咁掃羅就聽到，哇！有人肯出場，幾打俾佢出啦但係大衛知道佢勝敗唔係在乎自己，勝敗在乎耶和華，係神讓佢得勝嘅。所以各位弟兄姊妹，今日我哋有個惡者就係撒旦，
撒旦要打低我哋，叫你跌倒，叫你犯罪，叫你離開神。但係我哋基督徒必須要站立得穩妥。於是保羅喺第5章以弗所書裏邊就話：你哋當效法我，好似我效法基督咁樣。哇！保羅真係夠膽，你哋學我啦，因為我學緊基督啊，唔係話你學我啊，因為我學基督，所以你哋可以學我咁去一齊學基督。然後保羅就勸佢哋：你哋要憑愛心行事，你哋嘅言語要小心，一切惡毒啊、淫詞妄語都唔可以出口。各位弟兄姊妹，今日原來我哋好小心我哋嘅嘴唇。我聽過有一個課程叫做苗圃8福啊，有8種嘅福氣，其中第一課就係口出恩言。你知唔知你嘅口講嘅說話有時係帶住能力㗎？雅各書曾經講，舌頭係百體入邊最細嘅，但係卻能講最大嘅大話，可以叫一座嘅樹林都燒着。你少少嘅火種就可以點着燒晒成座嘅樹林噶啦。你講嘅話好有能力。我哋特別廣東人鬧人有時真係你抵死啊你！哇，其實好惡毒噶喎，即係抵你死。哇，咁都講得出嘅。同埋有時我哋細細個咧，聽埋啲長輩可能鬧我哋，特別有啲阿 Sir 啊，或者啲爸爸媽媽啊，我只係老式嗰啲啊。乜你咁蠢㗎？有時仲加句蠢過乜乜乜咁啊！哇，咁於是你就覺得，哎呀，我好蠢㗎，我冇用㗎，因為啲阿 Sir 都鬧我，你冇用啊，又唔合格，你冇鬼用啊！我加個鬼添啊！所以呢啲就係惡毒害人嗱，你諗真下，真係好毒㗎喎，抵你死啦！你蠢到乜乜乜咁，冇用啊！你完全冇用。咁於是呢啲就入晒我嗰度，我冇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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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似一路打針咁啊！於是你就覺得你冇自信心。今日有好多人喺佢成長嘅過程裏邊，就受到呢啲仇敵嘅攻擊。但係如果你讚一個人咧，咁又唔同。哇！你今日好靚啊！哇！你真係聰明，我搞極都唔掂，你一下就幫我解決啦！哇！你真係好叻啊！我好欣賞你，你係好醒目啊！哇！一讚人當堂成個人醒晒，真係唔同。原來口出祝福嘅說話，叫人成長，鼓勵人，激勵人。聖經裏邊話，我哋要多講欣賞別人、鼓勵人嘅說話，口裏邊一句惡言都唔可以出口。特別舊約嘅箴言講到好多關於我哋點樣控制自己嘅舌頭言語好似金蘋果落喺銀網子嘅裏邊，良言係良藥啊！所以求神幫助我哋，時時口裏邊係講呢啲祝福、鼓勵人、帶領人嘅說話，唔係去攻擊惡毒性嘅說話。呢個就係保羅俾我哋嘅教導。所以原來聖經係教好多細節嘅，我哋多講祝福嘅說話。我聽過有位牧師佢就話，佢有個人咧，佢就向屋企佢屋企種咗好多盆栽嘅嚇。咁佢日日咧就有時去幫啲盆栽除下草咁適當時候就淋水。佢就話每一次為呢啲嘅盆栽淋水嘅時候，佢就祝福呢棵盆栽。佢話盆栽，你生得好靚，你帶俾我好多喜樂，我見到你就開心你越嚟越長，真係好奇妙。
呢棵盆栽就越生越靚喎嚇。咁有一次出街就見到門口嗰度唔知咧，突然間有啲野草嚇就好醜樣噶。於是佢就對啲野草話：野草，你快啲萎縮啦！你快啲萎縮啦！唔好喺我面前阻住我，等我咧覺得好唔開心。啊！真係嗰啲野草啦，好快就枯乾枯死咗。咁佢話：哎，原來我嘅祝福好有能力，叫呢棵植物生長越嚟越靚。啊！我一咒詛你，呢棵啲野草就死咗。嗱，固然呢個係一個有少少講笑形式，但係如果你真係咁樣對你一位屋企人，你試下嚇，你時鼓勵佢，你時讚佢。特別我哋做父母嘅，對啲仔女拎個成績表翻嚟，佢苦瓜乾咁面，你都估到神唔方好成績。但你話，似乎你都盡咗力喎，你都攞到59分喎，雖然係唔合格，但你用一個讚賞，係喎，攞到59分，好過攞40幾分啦，咁你都好噶啦。不過下次再努力啲，下次可以攞70分嘅。哇！佢即刻領些不同啊！因為咧，原來你冇鬧佢，唔係一開頭咁蠢嘅，今次又唔合格，因為你係用一種批評嘅語言，唔係一個鼓勵嘅角度。求神讓我哋係口出恩言，所以係有靈界嚇。原來魔鬼好多時候就用我哋呢啲口入邊一句説話，就打低一個嘅人。但係如果我哋講一啲祝福從神而嚟嘅話，就可以 build up 一個嘅人。所以以弗所書到咗第6章，保羅就嚟到結束嘅時候，佢就好鄭重勸告你哋要認識，你哋有空中掌權嘅惡者。呢個惡者係喺空中嚟㗎，佢真係好犀利，所以你要小心。於是你要着上全副嘅軍裝，就能抵擋那惡者一切嘅攻擊。所以今日我要問你，請問你有冇着起全副嘅軍裝？全副軍裝係咩啊？識唔識背啊？咁唔係着1件、2件、3件喎，係7件軍裝，全部都要着上。而且你要好詳細了解到底呢啲軍裝講乜先得㗎。我發覺教會裏邊有啲弟兄姊妹知啲唔知啲，係啊，着上全副軍裝我着咗㗎啦。咁咩叫嗰啲軍裝先得㗎？嗱，保羅嘅講解係非常之詳盡嘅。第一，你要束上帶子啊，以真理當作帶子。古代嘅人嗰啲嘅戰袍咧係鬆身嘅，所以走動啊好唔方便。咁唯一嘅方法揾條腰帶一紮實，成個人當堂醒目晒，啲衫又會翹住你，你行路都唔得啊！咁啊縮起，咁啊等唔好揼晒落嚟阻住你行路先得㗎。所以束腰係好緊要啊！我哋中國人就話要識紮馬步嚇，你學功夫就係要紮穩你嘅紮馬，所以用真理束腰。乜嘢係真理？神嘅道喺你心中，你有真理，你站喺真理嗰邊。詩篇第1篇第1句就話：不聽惡人嘅嗰啲嘅説話，不站罪人嘅道路，然後不坐褻慢人嘅座位。不聽先，然後第2不站，唔好企埋去嗰度。第3唔好坐埋落去，即係你係佢嘅同黨咯。求神幫助我哋有真理喺我哋嘅裏邊，我哋以真理束腰。第2，
護心鏡遮胸啊！哇，心係我哋最重要嘅器官。哇，俾人一槍打埋嚟，咁強成冇槍就射箭，哇，射中紅心，射中你嘅心，咁啊中箭而身亡啦。咁所以你有一個護心鏡遮胸。乜嘢係我哋嘅護心鏡呢？就係公義啊，當作護心鏡。你有正義喺你裏邊，我企喺正義嗰邊，我為正義說話，我唔俾嗰啲假道理呃咗我，因為仇敵成日揾啲假嘢嚟。我公義識分辨乜嘢係真，乜嘢係假。然後第三，你着咩鞋嚇？嗰對軍靴好重要，因為你隻腳要企得好穩，因為行好多路啊，打仗，哇一跣腳，咁你就成個人就滑咗落去噶啦。所以你對鞋好重要，唔好着嗰啲會甩踭嘅鞋啊！哇，你全部係好穩陣嘅鞋，你對鞋令你行得好穩妥，令你行得好淡定啊！以平安嘅福音當作走路嘅鞋，福音追隨住你，你去到邊就傳福音，去到邊就講神嘅平安，去到邊就講神嘅大愛。呢個就係你嘅鞋，你嘅腳蹤係傳揚福音，以福音跟隨主嘅腳蹤。第四，你有一個盾牌。古代嗰啲盾牌咧，就唔係好似今日嗰啲得矮嗰啲啊！哇，嗰啲係長盾牌。你如果矮啲縮咗落去，成個人遮晒㗎。唔知大家有冇睇電影啊？拍嗰啲古裝片啊！哇，嗰啲盾牌陣前面一辣，咁大家拍住，咁就好似成埲牆咁樣啦。所有嘅兵就跪低。咁你自然見唔到，哇！嗰排箭射過嚟，全部擋走晒嘅。呢個就係聖經裏邊所講嘅盾牌。以乜嘢啊？以信德，即係你嘅德行，就係你嘅招牌，擋實晒。我好有信用㗎。我話咁就咁噶啦，我照做噶，我唔會呃人噶，我唔會講大話噶，我唔會冇信用噶，我應承你幾時交貨我就交貨。哇，好守信用，信德做你嘅盾牌，可以敵擋敵人一切嘅火箭啊！所有嘅箭射埋嚟，全部擋晒。呢邊又擋，嗰邊又擋，上邊又擋，下邊又擋，全部擋晒敵人嘅箭啊！但係有一位神嘅僕人真係講得好，冇錯，個盾牌擋晒敵人嘅箭，但係如果射向你背脊咧，係後邊冇嘢擋啊，所以敵人好犀利，暗箭難防，喺你背後射過嚟。但係如果你有一班嘅戰友全部用一個盾牌陣就抵擋晒。古代有啲人作戰係好出名嘅，其中一個就係斯巴達人哇！嗰啲斯巴達嘅軍隊真係用嗰啲盾牌陣。上下前後全部冚晒，好似隻烏龜咁啊！咁原來呢個盾牌陣中間就好多士兵喺度，佢一咁冚晒，就全部得保護。當啲敵人有咩一退嘅時候，就開翻個盾牌陣，就衝出去打敗啲敵人。所以各位，我哋需要靠弟兄姊妹互相嘅守望，彼此嘅連結，所以就組成一個嘅盾牌陣，前後左右全部包圍晒，我哋都得到保障。然後仲有頭盔，哇，個頭好重要，救恩做你嘅頭盔。我已經得救，
我已經得咗神嘅拯救，我係被稱為義嘅，我係神嘅兒女，所以我就頂住晒一切。今日魔鬼點攻擊，吩咐佢退去，因為我係神嘅兒女，我係神嘅仔，你係神嘅女，所以神愛佢嘅兒女，所以魔鬼要走啊！記唔記得耶穌喺40日曠野禁食嘅時候，魔鬼3次嚟試探佢，佢最後係吩咐撒旦退去吧，因為佢有權柄吩咐魔鬼要走啊。然後第6係聖靈做我哋把劍啊，聖靈嘅寶劍。嗱，呢度真係要解釋一下，原來劍呢個字喺希臘文裏邊咧係指短嘅劍。你話短嘅劍有咩用啊？有好多時候我哋中國嗰啲劍就長劍啊嘛，睇嗰啲武俠片啊嘛，一掹把劍出嚟，特別嗰啲日本嗰啲武士啊，哇，把劍好利嘅，一削埋嚟，乜嘢都削得爛嘅。但係聖經入邊講嘅寶劍咧係短劍，即係喺你條腰嗰度插住一把好似嗰啲刀仔一樣。長嘅劍咧係打遠方嘅敵人啊，比如你懟我，我懟你咁。但係到埋身肉搏嘅時候，就要靠你喺把腰嗰度掹把短嘅劍仔出嚟，一吉埋去佢嘅心嗰度。乜嘢係我哋嘅短劍啊？聖經嘅說話就係我哋聖靈嘅寶劍，神嘅話就係我哋嘅寶劍。突然之間用一句嘅金句隨口而出，我靠着那加我力量的，凡事都能作。呢句就俾你好多嘅勇氣啦。當敵人攻擊你嘅時候，唔怕，我靠住神，凡事都能作。今日神係我嘅保障，佢係我嘅高台，佢係我嘅避難所，我就宣告神嘅話，於是能力就從上而嚟俾你。有好多人都話係啊，當我喺困難嘅時候，我背聖經。所以各位，你必須要背聖經，背到滾瓜爛熟。咁因此，當你喺唔同嘅敵人攻擊底下，用聖經嘅金句打低佢啊！你隨口而出，耶和華必保護我，耶和華係我嘅牧者，我必不致缺乏。我雖然行過死蔭嘅幽谷，我不怕遭害，就係咁背出嚟啊！記得咧，就係呢啲嘅金句咧，係要藏在心中。到時揾聖經，嗰句聖經好似記得一啲又唔記得一啲，咁冇用噶喎。所以背經係好緊要。我感謝神，我喺一個牧師嘅家庭長大，所以自細已經參加主學，就識背好多聖經。哇！原來背嘅聖經細佬哥背嘅最記得清楚。神嘅話係我腳前嘅燈，路上嘅光啊！你畫向左，畫向右，神會指示你，這是正路，行在其間嚇。義人嘅路好似黎明嘅光，越照越明啊嚇！教養孩童使佢走當行嘅路，就係到老佢都唔會偏離。哇！記得幾清楚，所以求神幫助我哋，要用我哋把短劍一掹出嚟就吉死咗個敵人噶啦。記唔記得耶穌喺曠野接受撒旦嘅試探嘅時候，佢係接受3個試探，3個試探都係引用聖經打退仇敵嘅。第一個叫佢用石頭變餅，耶穌就話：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係靠神口裏邊所出嘅話。第二個試探就話佢話：你如果拜我我就將天下嘅榮華俾你。耶穌有人當拜主你嘅神，然後又話：你喺聖殿殿頂跳落嚟啊！神會差天使你都接住你噶。耶穌又再引用聖經，不可試探主你嘅神。大家知唔知呢3句聖經全部引自邊噶？
同一卷書。可能你唔知呢，原來耶穌引用嗰3句聖經全部出自《申命記》啊。摩西五經裏邊嘅創出利民生，全部喺《申命記》入邊啊。請問你《申命記》有冇由頭到尾讀過一次呢？你識《申命記》識得幾多呢？所以你冇劍可用啊，咁咪俾敵人殺死咯。各位弟兄姊妹，我哋一定要好熟神嘅話，神嘅道就喺我嘅心裏邊，你隨時就可以掹劍噶啦。靠住聖靈嘅寶劍就打低仇敵。嗱，所有嘅兵器入邊，唯有劍係你嘅武器。然後最第7，靠住聖靈，隨時多方嘅禱告祈求，亦都為眾聖徒祈求。禱告係我哋一個最大嘅武器。所以7樣嘢，前面5樣係你身上面嘅裝備，第6樣係你把劍仔，然後第7樣藉住禱告多方祈求。然後保羅話：你哋都要為我祈禱。咁就完結咗呢卷咁寶貴嘅以弗所書。我希望我講完之後，你都愛上以弗所書，好好地讀。我哋讀聖經真係要好仔細，好俾心機讀，將神嘅話藏喺心裏邊。神嘅話就喺你嘅生命中產生功效。願天父賜福俾各位。